樂心遊大眾化親民價，係啦，大家好 Annie 啊，咁啊大家冇睇錯台啊？咦 Annie 係咪轉咗公司啊？點解唔係 V 家旅遊嘆世界嘅？咁其實咧我哋就係 V 家旅遊嘆世界嘅新品牌，係啦，又唔可以叫新公司嘅同一間公司，但係我哋開多個品牌系列出嚟，即係等於好似大家去百佳佢咪有 Taste 啊，又有 Fusion 啊，又有呢啲嘅，咁啊唔同嘅檔次咁樣。咁我哋 V 家旅遊嘆世界就係做高端，係啦，純玩食好住好玩得好。咁我哋開多個新品牌咧，就係做短線嘅。其實最緊要個區分就係短線，同埋可能唔係全包啦。你知我哋 V 家旅遊嘆世界咩都包晒嘅，係啦，人哋唔包嗰啲我哋都包晒，同埋最緊要係住得好啲啦，高端啲啦，真正嘅純玩啦。咁啊而亦都好少做短線啦。咁啊所以孫眾要求好多朋友仔話：你有冇啲2天啊、3天啊，甚至乎1天啊咁啊！依家市面上好多，而且佢哋做到好平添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開多個品牌出嚟，就係做呢個大眾化親民價。slogan 已經表達晒我哋公司新品牌樂心遊嘅意向㗎啦，就係做一啲大眾化嘅路線。例如咧就係我哋廣東省啦，其實2、3天可以做到啲咩咧？就以美食為主啦，呢個一定㗎啦。咁啊，可能有一餐係會俾自己去食嘅。咁啊變咗其實呢一個亦都係孫眾要求嘅，因為依家越嚟越多朋友仔有呢一個微信支付啦嘛，同埋又翻得去多又熟啦嘛，咁啊有陣時都話其實可唔可以俾我哋自己食一餐呢？咁啊所以綜合晒所有意見同埋市場嘅需求咧，我哋就會設計一啲可能2、3日啦，甚至乎1日嘅，係啦，嚟緊會介紹下1日嘅短短地，而且最緊要係咩？平，大家最中意嘅啦，平。我哋 V 家旅遊嘆世界做高端，唔係好多朋友仔都一下子都會捨得去試下我哋嘅。坦白講，除非你真係識我啦，你識 Annie 就知道我唔會呃你啦。咁但係我唔係梅艷芳，我唔係張國榮，我唔係劉德華，唔係全香港嘅人都會識我。咁啊，所以咧最好嘅咧就係口碑，係啦，有朋友仔試過，跟住再帶你嚟咧，咁你就安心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就將個門檻咧就有高有低降翻少少。咁我哋呢個樂心遊咧就係主打呢一個親民價啦，係啦，可能平平地喺市面上98蚊2天嘅都有㗎，係啊，係咪覺得好奇怪？哇！咦 Annie 做呢啲嘅咁，但係放心，絕對係唔會有任何坑嘅，因為好多朋友仔想參加出邊啲平團，但係又驚話咦有冇坑㗎？會唔會捉咗我去買嘢落閘放狗啊？放心。Annie 無論做高端團，即係嘆世界，我哋高端團又好，依家我哋做大眾化團又好，都秉承個宗旨咧，就一定唔會坑大家先嘅，係啦，有坑翻嚟揾我 ，OK？ 好，咁啊，首先我哋介紹我哋嘅品牌第一炮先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就大家都話哇，你點做啊？68蚊1天。係啦，就去食呢一個靈芝宴。嗱，講到明啦，我哋短線咧就真係以食為主㗎啦，景點咧就你㗎啦，係咪？即係我哋廣東省有咩景點大家未去過啊？咁啊，梗係帶大家去食好少食嘅嘢啦，或者好抵食嘅嘢啦。即係你算算埋埋，個個最中意計㗎啦。呢個團費，咦，我自己搭車去或者成為呢餐都唔得喎。咁啊，呢一個第一團咧就係呢一個例子啦，68蚊食嘅靈芝宴，抵唔抵？嗱，呢一個靈芝宴咧，講到明咧係西藏野生靈芝嚟㗎。咁啊，首先講下出發日期先啦。第一團嘣一聲都唔使3個鐘頭已經爆晒啦，係啦，因為我哋本身有好多傻客仔㗎嘛，係咪？好多朋友支持 Annie 㗎嘛，佢哋諗都唔使諗啦。見到68，平時我哋加多2個1喺前面差唔多，係咪？你知唔知我哋前一排最貴嘅1天遊做咗幾多錢啊？2188。係啦，如果第一次睇呢條片嘅朋友仔唔好覺得奇怪，我哋3車1個月3車爆晒，係啦，所以就唔同嘅線路亦都有唔同嘅玩法啦。OK， 咁啊呢一個咧就係逢星期1出發，因為我哋第一團8月3號嘣一聲已經爆晒啦。呢一個我哋係限定20人一團，所以唔使驚好多人啊嚇。呢一個點解咧？我哋去完食完個靈芝宴咧，我哋就會送埋因為博耀牙科嘅一個牙科體驗啦，因為佢嗰度最多可以同一時間10個人去等，係啦去做，咁啊20人就唔想大家等得太耐。頭10位報名都係㗎啦，呢一個團全部都係㗎啦。頭10位報名咧就可以享有即場洗牙，其他嗰10位咧，即係第11至到20位咧，就絕對可以再 book 咯。係啦，我哋會送翻12蚊牙科禮券俾你咧，咁你之後你中意咩時間再去享用呢個服務都得嘅，目的就唔想大家等太耐嘅啫。好，咁啊講下呢一個啦，逢星期1出發，咁啊第2團咧已經接受報名㗎啦，第2團就係8月10號，都係逢星期1，係啦。
咁當然啦，你話啊唔係喎，我有10零20人喎，我想自定一個星期3去出發，咁你可以問下同事咯，好嘛？因為逢星期一出發，我哋係定咗個日子俾大家容易啲谷埋一齊報名成團嘅啫。咁我哋亦都係20人成團嘅，最多亦都係20人嘅，係啦。咁啊頭10名咧就可以優先即場洗牙，咁啊遲咗報名嗰啲朋友仔咧唔緊要，都享有呢個服務。不過我哋就要再幫你後期去預約。咁嗰日咧，我哋就會係8點半啦，喺羅湖口岸嗰度集合啦。咁點解喺羅湖口岸集合？好多人都問㗎啦。我唔中意喺福田嘅，因為羅湖嗰度係最好嘅。一出嚟轉左手邊，有一間茶餐廳叫金洲港茶餐廳，好大嘅。咁啊對開咧就有個空地，後邊嗰度咧有條扶手電梯咧就過去華僑酒店嗰邊嘅，就係嗰個空地。嗰度少人等好多㗎。一出嚟咧，一出邊咧嗰個有個棚嗰度，哇多人到媽都唔認得，又嘈又焗，我就唔中意嘅。我中意靜靜地喺個角落頭。有咩好處咧？第一，如果你早咗，可以喺嗰度食住早餐等；第二就係可以去廁所。咁啊，第三，我哋行過去香格里拉嗰度上車咧，亦都非常之方便。咁啊，唔使上樓梯落樓梯咁麻煩。咁我哋8點半喺羅湖集合啦，跟住我哋就會前往呢一個珠海去參觀一個靈芝館，我叫做靈芝文化交流館。咁啊，認識下呢一個西藏野生靈芝嘅生長啦、品種啦，同埋最緊要就係學習佢嘅藥用功效啦，聽下介紹靈芝點樣可以幫到我哋。因為靈芝我都覺得係一種好神奇嘅中藥。其實我哋中國最出名有幾種中藥好神奇啦，靈芝啦，差唔多坊間都講到起死回生咁滯啦。我有好多朋友生 cancer 食咗靈芝咧，都又唔可以話好翻嘅，起碼控制到。又或者依家好興寵物係嘛？我好多朋友好錫狗，真係好錫狗，好錫寵物，直情買好多靈芝丸俾佢哋食。你知寵物好容易生 cancer 㗎嘛？咁佢哋話食咗靈芝丸都控制到。咁啊，所以靈芝嘅功效咧，我諗相信中國人咧不容置疑㗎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嗰日就參觀下呢個靈芝館啦，去學習下。咁跟住我哋就去一個農莊嗰度就食呢一個嗱，重點啦，野生靈芝養生宴係啦。咁呢個 Annie 咧就特別安排嘅，就特登叫呢個農莊咧就用我哋靈芝館裏邊嘅野生靈芝啦，西藏野生靈芝去做一啲餸菜俾大家。咁我就諗咗3個餸啦，一定就有呢一個靈芝煲呢個走地雞啦，係啦，野生靈芝走地雞湯啦。咁跟住靈芝碌鵝啦，係咪？碌鵝咪加少少靈芝落去炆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再整個靈芝養生粥俾大家試下，好冇？係啦，咁啊其他就仲有其他嘅農家菜啦，係啦。講真，呢一餐我諗你自己去食都起碼1000零蚊一圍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車埋你去，車埋你翻嚟，仲送埋呢一個牙科，都係68蚊全包宴喎嚇！好多朋友仔好醒啊，見到個價錢咁平，有冇小費先？小費收幾多錢日先嚇？嗱，有嘅，樂心遊就之後會2天團啊嗰啲會收小費嘅，但係我哋呢個團就唔收小費，頭拋，因為係啦，頭拋，咁我哋就寫住全包宴嘅，就真係1毫子都唔使俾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啊啲工作人員做得好，你想打賞下，咁啊絕對係歡迎嘅。咁但係你話啊唔係我1毫子都唔俾啦，絕對冇問題。我哋呢個就係全包宴，好嘛？唔需要擔心 Annie 從來唔坑人嘅。咁我哋食完呢一個養生靈芝宴之後咧，就會翻去深圳啦。我哋就會去博耀牙科。咁啊，博耀牙科有睇開我片嘅朋友仔都唔陌生㗎啦。咁啊，我自己喺嗰度咧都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牙科工程，係咩咧？剝一隻瞓低咗嘅智慧齒啦，跟住前面嗰隻杜牙根啦，再要掹翻個牙橋出嚟咧，喺中間個窿嗰度種翻一隻牙啦，跟住前後咧又整翻個帽啦，係咪？聽到都覺得複雜，比我想象中係絕對唔痛苦嘅，因為你聽到覺得好痛苦嘅，整好多嘢好慘啊咁，但係真係唔同，因為阿黃歡醫生非常之好。係啦，所以去親博耀咧，我都一定要介紹大家去總店啦，紅嶺總店揾翻我用嗰個黃歡醫生啦。OK， 係啦，咁啊嗰日咧就唔係叫大家去揾黃歡醫生啊，因為黃歡醫生招呼唔到咁多人啊，就去博耀嗰度試下環境啦。因為其實好多人對呢一個大陸嘅醫療咧都未有信心，咁啊我自己試過晒先至咁介紹俾大家。咁啊 why not 就去睇下啦，係啦，聽下蔡院去介紹下呢一個博耀牙科啦，攞下禮物啦，上到去仲有禮物收嘅。
嚇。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分批啦。咁啊即係如果唔洗牙嗰啲，即係後咗報名嗰啲唔洗牙嗰啲，就可以車翻你去口岸啦、關口嗰度啦。咁啊洗牙嗰啲繼續喺度等洗牙啦。咁跟住我哋都會專車接送翻你哋翻口岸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咁啊如果要報名嘅話咧，就快啲 WhatsApp 同事啦嚇。第2團已經開始接受報名咧，就快爆噶啦。頭10名係啦，頭10名報名嘅就可以享有即場洗牙，唔使走多轉啊嘛。係啦，咁啊如果遲咗咧都唔緊要，係啦。咁你有2個選擇嘅，第一就係報下一團嘅頭10名啦，係咪？第2個選擇咧就係唔緊要，我哋照俾個 coupon你，就隨得你自己中意幾時上去，佢哋會有專車接送嘅，所以唔需要擔心，好嘛？咁啊報名電話都係同 V 加旅遊嘆世界一樣啦，都係63641693，打電話又得 ，WhatsApp 又得。咁啊上面呢一度咧仲有埋我哋嘅網站啦，我哋嘅 Facebook 群啦，係啦 Facebook 群組或者專頁啦，大家可以即時睇到我哋啲新團嘅行程，好嘛 ？V 加旅遊嘆世界又好，樂心又好。咁啊記住咯，多多支持咯，幫我廣傳俾你身邊嘅人啦。Annie 咧就有多個新品牌咧做呢一個好抵玩嘅短線團，好嘛？咁啊中意呢條片，幫我廣傳俾你身邊嘅人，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嘆世界。